覺得我 Part A 講得 OK 嘅，但係 Part B 即係 individual response 就一般咯，真係講得唔係幾好咯，我覺得自己，我都唔知，希望唔會俾 Part B 拉低得太多啦。今日咧係2022年嘅3月11號啦，而家咧係朝早時間嘅9:10然後我而家咧就準備翻學咧，講多2次 speaking， 之後下晝就5點鐘考啦。我係全港第一批嘅 speaking 考生啦。我而家其實還好嘅，都未試過超級攰。而家咧已經係下晝時間嘅3點幾啦，咁我就出門口咧，準備去呢一個 speaking 嘅場地啦。咁我係考5點啦，咁就以防萬一，所以我就提早出門口啦，翻屋企換咗衫咧，換咗套 nerd 啲嘅衫啦，即係叫做係正式啲啦。然後我阿哥咧就陪我上路，帶我去 speaking 啊，因為係咯，我要遠赴將軍澳。我而家入咗去嗰個考場咧，咁就叫我哋全部人坐喺個 canteen 度等啦。然之後我覺得我而家心情尚算平復嘅，都未至於話即係心跳得勁快、極緊張嗰啲。咁我就希望一陣可以正常發揮啦，然之後就發揮翻我本身平時應有嘅水準同埋做到嘅嘢，就係咁咯。我已經考完咗啦，講到我面紅耳赤咯。然後我覺得我 Part A 講得 OK 嘅，但係 Part B 即係 individual response 就一般咯，真係講得唔係幾好咯，我覺得自己。然後就係我係 candidate B 啦，然之後我係即係第一個時段嘅第7組啦，就係咁咯。然後完啦，我都唔知，希望唔會俾 Part B 拉低得太多啦，就係咁咯。完啦。